大家好，歡迎觀眾朋友收睇肥師奶食住行嘅 YouTube 頻道。肥師奶咧今日咧嚟咗維園睇花嘅一年一度嘅花卉節。好，我哋行下啲睇下啲靚嘅花先。哇！見到咧今日咧係星期二，哇！見到好多人啊，人山人海啊，真係好，因為真係無從入手啊，唔知點樣去睇。好，咁咧我哋由中間去睇起先啊。好，哇！好多人喎，呢度咧好多薰衣草。寫住乜嘢呢？浪遊歐洲，睇下啲薰衣草幾靚。哇！呢度打卡就一流啦。呢啲盆景，呢棵哇，呢棵唔知乜嘢花啊，成棵樹都係啊，呢棵。好似仲未開花喎，係嘛？好似。你知唔知道我得翻80%？你哋啲咁嘅嘢啦。哇！呢度啲小花靚唔靚啊？好靚喎！呢度啲小花，真係唔知點樣行啊！肥師奶咧大到咧，哇！周圍啲人咧係咁影，係咁影。係咪好靚啊？睇下，大家都喺度爭相影相。哇！呢個咧流水啊，見到啲花。多噶啦，冇計噶啦，係啊，冇錯啦，你講得啱啊！哇！有愛好攝影者喺度影相，哇！好靚啊！呢個花海。真係宇宙位嗰啲嘢。你講得啱。好靚啊！咪包晒個場咯，揾人。係啊。有錢就。係咪好靚啊？好靚啊！呢隻叫無地王啊，嗰隻未見過呢隻叫無地王啊！哇，好靚啊，紫色呢個。呢個咧？呢個夠晒靚啊！就靚啲，即係近啲距離又冇清楚啲。哇，成間屋咁樣。你講得啱，好靚好靚。費事拗。佢梗係話自己啱噶啦嘛，咁咪走得。呢個位好靚啊！唔好意思嚇。即係你2秒啫嘛，2、3秒啫嘛。成個花海呢度好靚啊！好靚喎呢個。哇！啲人打卡好靚啊！睇下3個美女啊！呢個唔得，呢個唔得有。好靚好靚。哇！肥師奶見到啲花咧，真係心情咧好開朗啊，好清新啊啲花，哇，好靚，哇，係咪啲花好似識同你講嘢一樣啊？好靚係咪啊？冇人啊！好犀利啊！咁啊好啦，我哋阿大王咧。哇！呢個靚啊，哇！攞住公仔，發燒友，哇！幾靚啊啲花海，心曠神怡。氹氹轉呢個花海真係好靚啊！哇！呢度
玫瑰園。哇！呢只未見過啊！呢只菊花好靚啊，相比係咪好靚啊？好靚啊！啲花，啲紫色嘅花又夠晒靚啦，好靚啊！真係呢只又夠特別啦。呢只夠特別咧，未見過嚇呢只。哇！啲盆景靚到啊，好靚啊！大家都爭先影相。播住啲咁有情調嘅音樂，心曠神怡。哇！阿大王，邊個開始行啊？跟住要行晒。好。哇！呢個咧錢塘人家喎，得獎喎。咁啊，睇下佢呢個嘅杭州藍本嚇。宋朝建築嘅古典韻味嚇，咁啊睇下呢個錢塘人家雅致嘅氣氛啦嚇，一磚一瓦一花一木啊，流露傳統文化嘅嚮往啊！我哋睇下呢個嘅宋代嘅錢塘人家嘅園景先。哇！蝴蝶翩翩起舞啊！呢個係咪好靚啊？薰衣草啦，呢個咧係叫好少見啊！呢個叫花煙草。花煙草咧係即係人如其名啊，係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哇！呢個係好少見嘅品種，呢個花金呢隻葉都幾特別喎，叫做金葉落石喎。嗰個咧就松紅梅呢隻。松紅梅咧就好似我哋新年嗰隻嘅臘梅啊，咁咧呢個杭州嘅人家嘅屋啦，好多美女喺度拍照啊嚇。實在好多人啊！大家都爭相喺度影相，好多嘅花啦。呢個叫做美女鷹。係啊，好多花名都未聽過啊，叫做火炬花。
哇，好多花名都未聽過啊！好香好香，呢啲谷仔油，白晶谷。咁咧，呢個玫瑰咧，好似睇落咧，好似假咁樣嚇，但係真嘅。係咪好靚啊？好靚好靚，啲細小嘅花咧真係好靚嘅。萬綠叢中1.6。嗱，你睇唔睇我有個黃飛軒啊？有黃飛軒就得啦。因為佢一定有。唔係喎，跟住澳洲白米太近又唔得嚟㗎啦。可能白翼嘅。呢隻叫咩花咧？叫做澳洲米花。實在太多花啊，係啊，眼花繚亂啊，簡直係，但係好香啊！呢啲花。呢隻叫做星花。呢隻咧就好似假嘅，但係真係唔係假嘅呢個。好香好香啊！啲花，花海啊呢個。sorry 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唔好意思。哇，有一個白殼喎呢個。睇啲花幾靚。哇！萬花朝中一隻鶴，係咪好震撼啊？呢個似唔似中間呢個咧？似唔似一隻羽毛咧？係咪好香啊？現場睇咧就好香好香。好靚啊！呢隻唔知叫咩花咧？大王咩花？隔離有咯，火炬花啊嘛。呢隻叫炮仗花嚟嘅有時。呢隻叫火炬花，但係呢隻咧黃色呢隻咧就好少有啊！呢隻係啊，花即係我哋去花墟買花咧都好少見，係好靚啊！心頸之外，街坊中咧就天鵝，口中就係燒鵝。OK。寶物想食啊！哦，街坊話咧，心中係天鵝，咩啊？口中係天鵝，心中就燒鵝啊！真係俾佢得啖笑啊！係啊，中間成個羽毛啊，係啊，真係一路賞花一路笑，係嘛？幾有咁先係啊嘛，有情趣啊嘛。
哇！呢個角度係咪好靚啊？兩個伸手幫你影張。啲繡球花睇下幾靚。好，我知你慢慢搞掂先，再咪打橫放喺上面咪得咯，你後面。好，1、2、3，咁多張。好，1、2、3。好，得唔得？有8位啦，佢揸機啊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冇人你入去要排隊㗎啦。係啊。冇人你就攝咗後先，你揸機就睇住嚟用啱位啊。哇，好靚啊！啲繡球花。阿叔話咧，企喺裏邊咧，要趁快入去啦，唔俾人霸晒啊！好靚啊！係啊，你應該入去啦，入去嗌揸機幫你準備。好，呢個位咧有拍攝小貼士嘅喎嚇，大家一定要睇下呢張圖咧，點樣拍攝咧先最靚啊！題咧叫大自然啲禮物喎，咁樣有介紹嘅喎。大家靚女咧都係爭先恐後咧喺度影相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好，我哋行去第二度啊，大王。好。哇！佢有貼士影相嘅喎，影唔影啊？哇！呢個夠靚。你乜幾靚喎？夠晒靚啊！呢個哇！大自然啲禮物。好，睇完大自然嘅禮物，睇下其他。我先。荷蘭。要寫蜜蜂呢兩個字嘅喎，所以我見到你功課係寫蜜蜂喎。係啊，你個功課真係蜜蜂嚟㗎，原來。我係畫得咁我哋望住馬騮好啦。好認真啊！真係好靚，好靚。
咁啊，大王咧又唔知去咗邊，咁啊要揾佢啦。啊！呢度嘅鬱金香啊！係咪好開心啊？荷蘭風車同埋呢個嘅兩個嘅荷蘭嘅彩色嘅劇。大王呢個位置，我哋影張相好唔好啊？大王。先影咗。小橋流水啊，有山有水。哇，好靚啊！大家都想攞最佳嘅位置去拍攝，似唔似我哋嘅北京頤和園？sorry。好香啊啲花。好靚啊！係咪好靚啊？大家都喺度，街坊咧即係個個都喺度咧影啊！哇，聞到啲玫瑰花啊，呢棵花咧真係好靚啊！呢度咧叫睇下先，睇唔到啊！天籟樂章，晨光和煦嚇，樹影何之綠意悠悠，使人心曠神怡。林森小屋啊，別有天地啊！知己為爐夜話，仰觀滿天繁星，涼夜悠悠，篝火紅紅，哇，好有詩意啊！啲花咧就好多咧，好特別㗎喎，呢啲。嗰個係
種啊，我自己種嘅野花。我嗰陣時種咗3、4盆大藍莓，好靚。喇叭，哎呀，喇叭草嚟㗎。呢度呢啲花咧，佢呢啲咧好多細花咧，佢呢個咧一棵花。喂喂喂，攞眼睛睇好啦。眼睛啊！好啦，我哋近前。食人花係咩顏色啊？食人花係紅色㗎。杜鹃花3月咧就最靚啦。杜鹃花最普遍啦。Sorry。呢個梗係香港㗎啦，香江歲月啦，係。春意盎然，繁花似錦，勾起懷舊情懷。好，佢每一個花圃呢，主題呢都有介紹嘅嚇，有個牌喺度呢，大家都可以參考下。哇！呢個經典啊，呢個英記咖啡奶茶，嗰個經典嘅水壺，犀利啊！大家睇唔睇到嗰個水壺呢？茶花、加樂花、太陽花、秋櫻，哇！你東區嘅白應該假嘅。哇！呢個擺得我擺到已經反木啦。呢個唔知乜嘢，哇！未見過啊，好多嘅花。呢個咧就係勾起大家嘅懷舊啦嚇。糴米啊嘛，係咪啊？買米啊，生意興隆啊，油生米白，生興隆白米生油，哇！噏都噏唔到咁多啊！哇！呢個花咧好靚喎，呢棵咁嘅花，係咪好靚啊？好靚啊！好靚好靚，好少有呢叫大王你喺度影下相先，有個街坊咧又喺度買細花，真係心曠神怡啊！見到啲花咧，繁花似錦，呢個又係咩主題咧？北區喎，呢個林森人家啊，呢個叫做傣族竹樓，隱藏於湘西板納熱帶雨林之中，將原鋪完美融入生機盎然的大自然。園內遍植花卉，包括主題秋櫻、梅花、桂花、菊花，在風中搖曳生姿。睇下先嚇，哇！呢個係北區嘅呢個。啲花咧都好特別啊！啲白色嘅叫馬格麗特菊、蘋果竹戶、綠培利，嗰個藍色叫綠培利嚇，藍色嗰個花好靚啊！呢個叫秋櫻，呢隻花都叫秋櫻啊！好，我哋要行邊度啊，大王？嗰邊啦，大王。哇，好多主題啊，好多主題啊！太多主題啦，你要慢慢賞花先得。嚟到呢度呢，心曠神怡，哇！呢個好靚啊！呢個又叫咩花啊？呢個係咪牡丹啊？呢個叫咩？哦，係咪好靚啊？
啊啲花，玫瑰啦，大家都中意啊！哇，白色呢棵咧好靚啊！白色嗰棵唔知叫咩花，有白色嘅花，有少黃色嘅花仔。哇！呢棵夠晒靚，全白，好香啊！呢棵咁似繡球花嘅，但係係成棵樹嚟嘅喎，呢一棵犀利，好靚啊！我見到長頸鹿啊！再離遠少少，見到長頸鹿。大家係咪好向往啊？有間咁嘅小屋咧，門前種滿晒啲花。我仲見到紫色嘅馬喎。呢個咧係咩區咧？係灣仔區嘅。咩叫浪遊日趣？原鋪嘅設計主題咧係浪遊日趣，嚮往自由閒適嘅生活，盛喜自由啊嚇！親友郊遊，可能睇唔到啊啲字。不負明媚春光，山河壯美，風光無限啊！咁咧，係咪大家好嚮往啊？有呢間咁嘅屋咧，係嘛？哇！裏邊咧有個吉他，幾寫意，火爐。呢個咧有得獎嘅喎，灣仔啊，灣仔呢個設計咧好靚喎。佢好似一架車咁樣裝成一間屋仔啊，好靚好靚啊嚇！大家係咪好嚮往啊？肥師奶咧就好中意呢個設計啦。睇下，門前有吉他嚇，有睡床啊，五顏六色嘅床上用品，你話幾嚮往咧？都忍唔住呢度咧，要影幅相先，同阿大王。大王，我影幅相好唔好啊？好。好。跟住媽媽咪。小朋友最愛啊！呢啲。睇幾靚。仲梗係有今年嘅主題啦，蛇啦，係嘛？巴蛇。仲我哋，哎呀 ，sorry， 最中意嘅駱駝啊！幾熱鬧，肥師奶都唔執輸啦，影翻張相先，揾下大王。大王，大王，大王唔知行咗去邊度？去咗沙漠仙人掌。可能你個品種啊。巨型仙人掌，哇！肥師奶，真係係咪好巨型啊？呢個咁啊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巨型嘅呢個咩嚟㗎？啊，大王，都係仙人掌嚟嘅，咁巨型嘅。呢個咧用好多嘅菊花仔啦。黑掹掹呢個8分鐘。哇！但係啲街坊咧爭相。哇！獅子、象仔，好靚啊！你唔好企錯。街坊咧喺度影啊影啊影啊！哇，幾靚！獅子頭。
喂，呢度靚啊！呢個，哇，靚到啊！成個獅子出晒嚟，帶啲小朋友出嚟。馬仔，我哋一個都係食咗先啦。我哋喺呢度，你哋想唔想影先啊？哇！實在太多街坊啊，爭相影相。咁啊，獅子咧，我同阿大王都想打下卡啊。OK。哇！好多街坊影相，嚟自不同嘅地區嘅街坊喺度影啊，因為好靚啊！大家呢個位置影係最靚啊，影個大嘅獅子王啊！呢個咧就最佳嘅位置啦，影個獅子王啊！哇！呢個花圃好靚啊，奧運主題啊！即係實在太多街坊啦，所以想影啲靚景，配埋啲音樂咧，好心曠神怡啊，好開心啊！啲花幾靚。好啦，咁啊，中途咧，迪斯拉咧好急去廁所，咁啊，而家咧繼續向前行啦。有啲音樂喺度咧，係好開心嘅，令到人哋咧係好心曠神怡。呢個有咩主題咧嚇？哇！高 rush， 石喎，海盜啊！哇，海盜啊，金銀都係金狀，撳影相，犀利啊！呢個係咪好開心啊？好，同阿大王喺度影翻張相先。大王，呢個景好唔好啊？好 ，OK。多俾先，多張先。如果你大嘅，望完之後仲要望翻你個波，結果啲都唔望翻。如果你戴眼鏡就啱啦。哇！呢個犀利啊！大家喺度影相，星星王啊！迪斯拉爭取最佳拍攝嘅地方。好多街坊喺度影咧，都唔好意思咧，撐
插入去啦。嗱，呢個咧就最正嘅地方啦。俾佢出咗先，佢出咗就有位。最佳影星星嘅位置。哇，有木瓜。呢隻咩咧？即係咁個款嚟嘅，即係菊花。秋菊，即係秋櫻。今日星期二啊，人山人海，大家都係愛花之人啊，好開心啊！真係，呢鬱金香咧，好靚好靚，嗰橙色嘅鬱金香好靚啊！咁啊，離遠嗰啲咧就睇唔到啦。成個花海咁樣，大家都爭相影相，係咪好靚啊？香港花卉展覽2025，咁啊，肥師奶好開心啊！今日睇到好多花，咁啊，呢度咧就鬱金香花海，佢話。元普以無數鬱金香拼成花海，中環交錯，極富動感。你影到啊！遊客觀賞鬱金香盛放美景，眼前猶如視覺盛宴。哇！真係一個視覺盛宴。好，呢度咧影翻張相先，咁靚嘅鬱金香。咁啊，大王話而家點行就點行啦。咁啊，嚟到呢度香港花卉遊展覽咧，2025都好靚啊，好多靚花啦。咁啊，好多街坊咧就喺度影相啦。咁啊〜沿途咧都話大家喺度玫瑰啊，影啊影啊咁樣，非常之開心。肥師奶咧都好開心，話影啲花，見到啲不同嘅街坊咧喺度影相，見到啲花咧咁靚，係咪？啊，都覺得其實好靚嘅，香港都係好靚嘅，唔一定要點樣啊？咁啊，啲街坊幾開心，即係見到大家都笑啊，互相冇話爭嚟爭去影相啊，大家都好有禮讓，禮讓咁去影唔同嘅景點。講講下咧，肥師奶咧啊，大王咧又唔見咗啦，又要揾佢啦。都算係咁行啦。咁啊，呢個花卉節咧，差唔多仲有兩邊好多都未行嘅。咁啊，見到啲街坊啦，好多人啊！今日星期二咧都好多嘅唔同地區、唔同地方嚟嘅即係街坊啦，嚟呢度咧展覽。咁啊，大家都好開心，好禮讓啊！我哋香港人都係好禮讓嘅，排隊影相，唔會話擁嚟擁去啊，冇呢啲發生嘅。我哋咧都好有禮貌，好有秩序咧去
影啊，排隊影啊。雖然多人啊，但係都好守規矩啊！我哋香港人啊。咁啊，而家咧睇下啲唔同嘅展覽啦。嗰度咧前面咧有個廣播喎，睇下。各位，今次示範演出已經圓滿結束，下午4時會再有園藝講座，多謝各位。This comment and program today for the next 4 o'clock. See you later. 讓人望一望先，讓人望一望。企就是但一隻得㗎啦，企得㗎，後邊咧。你唔好阻住。OK，企喺度，俾人影。唔好意思啊，係啦，企喺度係啦，嗱，真認真先嚇。係。哇！好多街坊咧喺度影啊！哇！有隻巨鷹喺度拍下翼啊！幾好啊！玫瑰海棠。在这边。OK， 今年嘅花卉節咧，肥師奶咧就覺得真係都好靚下，即係每一個主題咧都好突出啊！呢個就不過呢隻熊貓，去啦！哇！我頭隻有一張冇嘅，有一張有一張。哇，係咪好嘆啊？兩隻熊貓喺花海度嘆世界，你話幾好啦？唔該曬，唔該曬。坐喺度嗰啲先嚟，唔識。見咪低。
嚟多福。大家你睇下幾有秩序去排隊影相，影呢個花海。係咪幾開心啊？撐船，阿伯都嚟撐船。咁樣嚇，知唔知啊？哦，好啦好啦，開始啦，乖啦。我點解咁講？你唔係每個景點都有影嗰隻。睇嗰個上面係靚㗎啦。我嗰邊有啊。得啦，知得唔得？得啦。嗰日咧又好笑，好大水，好大雨。係咪好可愛啊？仙人掌都會喐下個手啊，嘴又喐啊，係咪好可愛啊？好得意啊，係。呢個梗係假仙人掌啦，識得喐係嘛？下邊嗰啲咧就真㗎啦。其實咧，我都好中意天係咪好可愛啊？呢個又似咩咧？似一隻雀仔，定係似一隻雞咧？仙人掌開花。好粗生嗰啲啊！冇啦，點咧？冇話大都冇，我去咁大好咧，大都冇輪。快走，齊小街。大隻嘢，你睇邊隻啊？係，小分咗。頭先咧就七彩顏色，呢個色係咧就紫色，非常之靚。
咁啊，由頭到腳咧都行咗一次啦。咁啊，差唔多成個嘅花卉節咧都行咗，我諗係1/3啦，因為行中間嘅啫嚇，肥師奶。咁啊，而家咧就行到門口啦。咁啊，都好想同大家講一聲，街坊大家好。肥師奶咧就祝福大家係啊，欣賞花啦，賞心悅目啊。咁啊，最緊要咧就開心啦，身體健康啦。咁啊，嚟欣賞花咧都係想開心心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即係睇下花啊，影下啲靚相啊，咁啊就即係開心。咁啊，今日咧咁多人嘅，咁我同阿大王咧影下咧，又大家咧各影相咧，即係對住啲花海咧，哇，都非常之開心啊！呢個咧就熊貓啊，咁啊嚟到呢個尾聲啦，都祝福大家身體健康，好似新年咁樣嚇，花開富貴有最更加好啦，但係咧就身體健康咧就更加重要嘅。咁啊嚟到呢個尾聲啦，咁啊香港花卉節，咁肥師奶咧就祝福大家身體健康，笑口常開，好似啲花咁靚嚇，心情啊心花怒放。而家好多人。咁啊，中意呢條肥師奶食住行嘅 YouTube 頻道，麻煩你咧訂閱肥師奶嘅影片，有新片咧就會自動通知你噶啦。咁啊，訂閱、讚好、留言，咁啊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哇！尖沙咀鐘樓係咪好靚啊？影咗好多相啦，咁啦去揾翻下大王啦。大王咧唔知行到去邊度啦。咁咧，佢咧每一區咧呢個嘅即係花卉節咧，每一個嘅政府嘅部門咧都有一個嘅主題嘅花展覽嘅。
呢啲先犀利嘅語音啊！係咯。真㗎，真㗎。你要翻咗啦？真㗎，食得㗎。嗰個周我有見下咪知真定假。佢話我見咗啦。真㗎。呢度有啲爛啊！呢度。係啊。好香啊！呢棵碌柚，俾佢啲花咧，嗰啲香氣咧吸引住。原來都有藥用價值嘅喎，消食化痰止咳平喘，寬中理氣，好香啊！哦，到咗南花。好重要喎！嗰度啊，大人講大咩？都好緊要啊！呢啲咁喺外國嗰陣時，你飛飄飄啊！呢啲個花田，都嗰啲咁。七寶湖貴。我好似係嗰度出添。呢啲咩花？